會務報告。12月21號，我哋呢個主日呢，我哋慶祝主耶穌嘅降生。歡迎大家邀請親戚朋友嚟到參加。會後我哋有呢個聖誕嘅午餐，就係有呢個巴斯克風味個回雞配呢個咩薯仔，OK。成人呢，每人12蚊，小童呢就係3歲到10歲呢就係6蚊啊。好，可以呢就係大家呢就如果要參加呢，同阿燕玲報名。好，我哋要留位俾你哋啊。好如果有參加帶嚟嘅朋友呢，我哋都有預先為你哋報名先啦啊。好，今年個聖誕節嗰個聚會耶穌基督，我們的釋放者。好，第二件事呢，兒童天地呢邀請大家參加跨年代工作坊，日期呢就12月27號星期六喺本堂舉行，下晝1點45分到5點15分。報名今日開始呢，至到12月14號截止。如果要參加呢，請同阿燕玲姊妹報名。好，佢哋有嗰個對打一打嗰張呢張就係跨代工作坊啦好，第三件事呢，就係12月10號到14號呢有聖誕市集，就係街頭嘅報導，為我們預備心同埋時間呢，願意參加主所賜給我們呢個機會而祈禱下個主日呢，就聖親崇拜，就我哋有分開，就係下晝2點半講員呢就係我哋個牧者，主席呢就係美玲姊妹，翻譯呢南方姊妹。好，馬拉松讀經呢就係箴言，琴日呢讀箴言6章1至19節，今日呢就6章20到35節。好，請我哋一齊起立。以賽亞書43章16到19節，耶和華在滄海中開道，在大水中開路，使車輛、馬匹、軍兵、勇士都出來，一同躺下，不再起嚟。他們滅沒，好像熄滅的燈火。耶和華如此說：你們不要紀念從前的事，也不要思念古時的事。看啊，我要作一件新事，如今要發現，你們豈不知道麼？我必在曠野開道路，在沙漠開江河。好，我哋一齊唱詩。耶和華是我的神。你是我
你懷中必不怕遭害。你是我的神，我所依靠的，你同在是我全然的神。請我哋一齊低頭祈禱。親愛的主耶穌，我哋都係獻上我哋個感恩，感謝你今天下晝你都係讓我哋弟兄姊妹能夠係平平安安嚟到你自己面前，嚟到係去敬拜同埋去侍奉你。主啊，我哋都係想念到主你係俾我哋有呢個美好個場所。讓我哋能夠好自由嚟到係去敬拜侍奉你。只係我哋都係紀念到喺患難當中，或者喺戰火當中個你哋嘅子民。只係求主你同樣嚟到係去保守同埋去帶領佢哋，讓佢哋無論喺何處，神你係與佢哋同在，好似你今日與我哋同在一樣。我哋為咗今日唔能夠嚟到我哋當中嘅每一位個弟兄姊妹，或者佢哋留喺家中，或者佢哋喺病床裏邊，主啊，你個恩手係撫摸同埋醫治，讓佢能夠喺呢個患難裏邊感受到神你自己個溫暖，你個靈每日都隨住我哋。主啊，我哋將以下時間恭敬擺在你嘅恩手裏邊，求主你都係帶領我哋以下時間，用弟兄姊妹喺呢個見證主日裏邊點樣能夠係去分享神你自己喺呢幾個月裏邊點樣嚟到係帶領我哋能夠喺見證個主日裏邊，我哋能夠係彼此能夠係去見證主喺我哋身上所做嘅一切。主啊，我哋要彼此個鼓勵，彼此能夠係去分享。求主你都係將以下時間能夠係掌握喺每一個人身上。主啊，求你自己能夠係去帶領以下時間，我哋咁樣同心喺你面前祈禱感謝，乃係奉靠主耶穌得勝嘅名求。阿們。請坐。
今日個見證之日，而家開始，因為咧好多人又可能有好多見證，但係咧冇一個人同我報名。我咧就係或者我自己可以先講咗先啦。好，我哋都感謝神嘅恩典啦。喺上個月尾咧，我有機會去參加一個課程咧，就係呢個宣教嘅課程。就係雖然短短係幾日嘅時間咧，但係俾我感受到咧，就係喺世界各地咧係未得之民未得之民咧就包括我哋係中國人啦，唔同民族嘅人咧，但係特別咧喺呢個末世嘅時代咧，就係主耶穌要嚟之前咧係雖然咧喺呢20年差唔多20年個時期間裏邊咧，就係好多宣教機構咧就講到咧就係喺呢個少數民族裏邊咧，就係特別咧係回教個地方，就係呢個地方咧就係個心田咧就好硬，好硬，因為點解咧？我哋咧就係對回教咧有啲穆斯林咧就係有啲即係話有啲抗拒啦，同埋咧覺得佢哋咧就係傳福音好難，好難，因為咧佢雖然咧佢係信仰係獨一個真神，都係一位神，但係自從咧6世紀之後咧，就係呢個回教呢個創辦人咧係穆罕默德係創辦咗之後咧，就係變從基督教咧就同呢個基督教咧就有敵對咧，就係好多人咧就講到咧佢哋咧係恐怖分子，但係咧俾我哋今次我參加呢個宣教課程裏邊咧，有佢哋咧就喺呢個土耳其過嚟嘅，土耳其過嚟咧係呢個喺有一對咧就係宣教士咧就係韓國人，但係一個咧就係講韓文咧同埋英文，一個咧就係講國語就係普通話啦，就係咧佢哋喺呢個土耳其裏邊咧就係專門做穆斯林嘅工作，但係咧喺土耳其咧我哋覺得咧係一個回教國家，但係佢好開放。好開放，就可以自由傳福音，變成咧就係一個鼓勵到我哋呢班參加者啦，就變成咧係俾我哋睇到咧穆斯林咧有啲地方係開放，有啲地方係唔開放，但係咧我哋喺呢個末世裏邊咧，我哋要喺主耶穌基督嚟之前再嚟之前咧得救人數滿咗之後咧，主耶穌就再嚟啦。好，呢個咧就係俾我哋參加呢個課程裏邊咧一個提醒，就係所有我哋神嘅子民都要為呢個少數民族去祈禱，特別咧就係喺回教裏邊好似喺中國大陸西邊嘅嗰啲新疆過去嗰啲中亞地區全部都係穆斯林，直至到呢個耶路撒冷，全部都係穆斯林個國家。好，呢啲國家咧係好多咧，就如果你向佢傳福音咧，係佢哋都可以慢慢用唔同嘅方法特別我哋咧唔能夠去到個地方咧，我哋可以用祈禱用金錢嚟到係支持呢啲機構目前咧，佢哋喺土耳其咧就係好多機構咧，就係要去向呢個穆斯林個國家去傳福音咧，個基地咧全部放就喺呢個土耳其嘅地方。好，我哋為土耳其個國家嚟到去祈禱，同埋咧我哋咧係要領咧就係
每個民族好多參加者嗰啲學員咧叫做咧去認領咧，就係有啲咧就認領包括咧係以色列啦，同埋巴勒斯坦啦，有啲咧就其他好似伊朗伊拉克其他等等地方啦，啲人啦去認領。但係認領之後咧，我哋每一日咧，我哋喺祈禱裏邊咧去紀念佢哋。我盼望咧，藉著我哋嘅祈禱，神會搖動佢哋嘅心將呢個宣教士或者係去參加呢個短宣隊嗰啲隊員咧，去到佢哋嘅地方咧，就容易同佢哋嘅溝通雖然咧係唔能夠用語言，但係你可以用動作去表達我呢啲咧係我喺呢個課程裏邊咧去得着請大家咧就為到呢個回教國家去祈禱啦。啲信仰，我就深深嘅有一個感動，就目前我仔佢工作嗰個地方咧，請嗰啲人咧好多都係屬於呢啲人，甚至咧有嗰啲回教徒咧向我傳教我好佩服佢哋嘅決心，我亦都好驚奇，因為咧佢哋曾經同我講佢話將來咧全世界咧都會成為回教徒嘅天下。你睇下法國而家有幾多個回教徒，佢哋咧係非常之誠心。每一次到咗佢哋要佢哋嗰個咩節日即係齋節佢哋要齋禁一個月嘅時間，有太陽嘅時候咧，一直就唔可以飲水，唔可以食嘢亦都唔可以親近女性酒更加唔使講啦呢啲時間咧係佢哋嘅回教嗰個宗教嗰度規定㗎，尤其是係夏天嗰陣時咧係十分嘅困難，因為夏天咧佢熱，佢哋又唔飲得水好辛苦。佢哋話唔飲水仲辛苦過唔食嘢，足足一個月。然之後咧夜晚黑咧，佢哋咧太陽落晒山，有時咧如果係撞到夏天嘅時間話咧，係要去到8點幾9點鐘先可以食嘢飲水呢啲係好辛苦嘅事，但係佢哋都可以忍耐落嚟，你就可以知道佢哋嘅決心係幾咁大。所以咧佢哋好驕傲，佢話我哋係好有決心將我哋嘅教傳俾全世界。我就諗住佢哋咁虔誠佢哋夜晚黑佢哋嘅齋戒嗰陣時夜晚黑咧仲要起身嚟祈禱4、5點嗰陣時仲要起身嚟祈禱，即係食飯佢哋4、5點嗰陣時要食飯，食飯之前1個鐘頭要起身嚟祈禱。你諗下佢一日可以瞓幾個鐘頭佢哋咁嘅決心，所以咧佢哋好有決心話要將呢個要將佢哋嘅教傳到成個世界。我就諗起我哋基督徒，我哋基督徒偶然間要做一個點樣禁食祈禱都係好困難頂籠做一半係嘛，亦都唔可以做太長所以即係可以睇見佢哋同埋我哋有個決心喺邊度。所以我好希望我哋兄弟姊妹，無論係年紀輕嘅、年紀大嘅，都可以用幾種唔同嘅方法，或者借住祈禱，或者借住我哋金錢嘅資助，可以幫助我哋嘅
教會嘅嗰個福音事工嘅傳揚落去，要起碼要效仿下人哋嘅決心，要將自己嘅時間，要將自己嘅精力送出去俾神，為神而做一啲嘢。我嘅分享就係咁多。係特別係為到我哋教會嘅弟兄姊妹，我哋每一個家庭嘅感恩嘅，因為我哋睇到香港咧呢個文福園啦，8座嘅大廈咧都會係咁樣燒晒，睇到每一個家庭咧就係冇咗爺爺嫲嫲，或者冇咗爸爸媽媽，或者冇咗佢嘅仔佢個女，或者冇咗佢個孫。喺鏡頭上邊咧，我都睇到好難過，好傷心。我哋諗到我哋自己咧，真係一家人齊齊整整咧，可以一齊喺屋企食餐飯，我哋可以一齊嚟教會。雖然有啲仲未信主，但係都係齊齊全全。所以我哋真係好感恩咯，因為呢個恩典咧唔係白白俾你㗎，真係神俾我哋特別嘅恩典。你睇下佢哋真係喺個鏡頭裏邊，你睇到佢哋嗰種嘅望個眼光光。真係睇見我好傷心，好難過，但係自己心裏邊又話：神啊，你點解咁樣嘅眷顧我哋？我真係覺得我哋無以為報咯。我哋喺呢咁安樂、咁好嘅地方，我哋可以生活，我哋可以喺度一齊自由嘅敬拜神。我哋真係喺我哋餘下嘅時間，我哋餘下嘅日子，我哋好好地報答我哋嘅神。呢個係我哋應該要做嘅，因為我哋係神被揀選嘅族類，我哋因為唔好忘記我哋嘅身份，所以我哋真係要更加嘅互相嘅鼓勵，互相嘅愛護，互相嘅錫，真係將心裏邊我哋嘅關懷嘅説話講出嚟。我哋真係願意每一句説話都帶着溫暖，帶着愛，好感謝神。呢個係神俾我哋嘅愛嘅家，好感謝神你，哈利路亞，感謝主。但我懷疑那個心臟哪個血管都堵塞了，那你們我要不要講廣東話？隨便。可以，廣東話都得我講得唔好，我識讀聖經啫嚇。廣東話、潮州話讀聖經啫。唔緊要，等呢個心口痛心口沒有錯，胸口以為塞咗冇塞，咁去醫院啦，咗先醫院醫生一睇，禮拜一我去睇醫生，呢個禮拜一，你即刻去喐鬆咁 OK， 禁止咗去，咗先醫，血壓、血壓仲有咩體溫，然後心跳，呢啲 OK， 全部正常。等驗血，一驗血咧，第一次去冇驗血，因為等太耐，等7個鐘，唔得，過2日再翻去，一驗血等2個鐘，搞掂，你可以走，你可以做，感謝神啦。有時候會少少，但係唔知係咪我需唔需要去睇揾一個心臟科、心臟科醫生？唔緊要，總之心跳咩驗咗血冇問題得啦。因為可能佢嗰啲血咩凝塊、凝結嗰啲血咁有可能，年紀大年紀大，這樣沒什麼啦，感謝神啦。我常為弟兄姊妹禱告，每天說主啊，求你安慰身體軟弱、靈性軟弱弟兄姊妹，感謝你醫治病重弟兄姊妹，感謝你安慰身體靈性弱弟兄姊妹，同埋感謝你醫治病重嘅弟兄姊妹，咁啦，唔好忘記自己弟兄姊妹。喺呢度有啦，係咪？但係真係雪柔哥同我哋講就佢話佢感恩，因為佢翻得快。咁所以其實即係話你當你聽到一個弟兄，即係話佢慶祝完佢嘅90歲生日之後，嗰日即刻咧爆節嗰陣，如果我哋唔係對神嗰種嘅信念咧，對神嗰種嘅把握咧，我哋真係會話我哋倒霉嘅係咪？但從佢係一張入邊話
好在我損失唔係好多，同埋就話即係佢哋啱啱嚟講嘅時候，個客人聽到咧，一個嗰個客人聽到佢走咗去，其實我哋擔心就話，因為有陣時候你會撞到嗰個人，佢明明同你打劫嘅時候咧，佢即係我哋都聽過就話咧，佢未搶你啲嘢先打你一拳先啊！即係如果你碰到嗰陣時候，但係即係我哋都係為此而現在感恩咯。所以有時候啲嘢睇上嚟都係苦難，但其實神係一哋祝福。真係唔可以祝福就話，我哋能夠彼此之間能夠牽引，彼此之間我哋能夠關心，彼此之間我哋喺祈禱入邊，我哋係真係能夠係即係掛念祈求咯。但唔係靠住我哋，乃係靠住神嘅愛。所以我覺得係好開心喺呢個月入邊，我哋睇弟兄姊妹每個人都付出。就算我哋嗰個愛宴嗰陣時候咧，個生日宴咧係好多弟兄姊妹係獻上我哋嘅力量㗎。所以我都喺呢度，我哋多謝每位參與喺背後嘅為你哋今日食嘢嗰陣時候。係由一班嘅弟兄姊妹係真係互相佢哋嘅愛嘅，所以喺呢度都係多謝大家咯，亦都係多謝大家一齊參與。我相信我哋雖然我哋年紀係大啦，但係我哋都係繼續走呢條探路嘅路咯，同埋呢個恩典嘅路咯。多謝大家。多謝神啦！家下我做人都係神幫助我一家大大細細都係平安，我都好。多謝神，好多，感謝主。弟兄姊妹平安，我喺呢度代表太太喺度問好大家，感謝大家為太太禱告，我哋更感謝，因為太太近呢個月病咗冇嚟教會。因為佢有安排咗12月11號開刀，我哋要辦好多主張，我哋夫婦都唔識法文，我哋感謝天父，因為佢雖然我哋有患難，但係佢應許我哋有平安，我哋感謝主，因為更感謝主，佢差派一個我哋身邊嘅天使，幫我哋去辦主張，幫我哋睇醫生幫我哋，我哋特別多謝阿蘇明主任喺呢度，多謝佢，因為喺大家庭嘅裏邊，我哋睇到弟兄姊妹彼此嘅相愛係何等嘅美，何等嘅好，我哋多謝你，多謝神。在你的山谷中，你领我走出来，跌跌又撞撞，使你扶我站起来。我满身是伤痕，你将我抱起来，我在你的怀中苏醒过来。耶稣的爱医治了我的心，破碎生命完整起来，心中有燃起光明的期待，再一次勇敢将自己敞开。耶稣的爱刚强了我的心，信心的翅膀再飞起来，飞越每一个高山的路，感谢耶稣医治的爱。我的力量啊，我要向你歌唱，神啊，你是我的高台，是向我。在你的山谷中，你领我走出来，我跌跌又撞撞，是你扶我站起来，我满身是伤痕，你将我抱起来。在你的怀中苏醒过来，耶稣的爱
上我的路，感謝耶穌的治愛。我哋可唔好擁抱下我哋隔離左右啊？呢個坐骨神經痛咧，瞓咗好耐啦。2年幾就快3年，但都好感謝，每日都係平安咁度過。有時真係好痛，係有些唔埋怨嘅。但係痛嘅時候咧，感恩啦，我識得心平氣靜咁祈求，同埋祈禱啦，希望得到神嘅醫治，每日都係平安咁度過，感恩感謝。我個經歷隻腳，我喺美國翻嚟，我就睇個腳醫生，咁咧嗰啲係屬於內科血管醫生，喺呢個愛慕道嗰度。咁我去到嗰度，我問醫生點樣醫治，佢話冇辦法醫治，只有你問嚇。大聲OK， 即係只有你係要買嗰啲熱剪啊，總之合啦，都要熱住隻腳啦。你行出去你要帶住入去，聽唔到咩？聽到。咁樣我話冇辦法醫，咁我點啊？長期係咁唔掂噶嘛，係咪？咁佢再約我29號1月再入去醫院再檢查。咁呢次我試問佢，但係我本身有糖尿啦，咁樣我唔能夠通嗰個血管啊，驚有危險啊嘛。我想提議咁樣，睇下佢意見點。我知道我啲微絲血管塞咗，即係唔通啊，喺個腳趾嗰度，一凍親咧，我成個腳趾耳黑晒嘅，又紅紅黑黑咁樣咯。所以呢陣我咧。每次我出街要整嗰啲好似薩隆巴咁樣整熱個腳，然後着2對襪，又着嗰啲鞋特別咁樣，但係都係頂得順，但係一陣耐咗咧，就嗰啲熱力咧就冇晒㗎啦，即係保持唔會好耐啦咁樣啦。咁我要成日要買呢啲嘢去做冬天啦，咁唔係辦法啊嘛，係咪？咁我就講笑幫醫生講，咁我翻越南啦，因為我3個月喺嗰邊，咁佢又講笑翻話，你不如去非洲啦。咁我話好啊，我就係非洲我唔識玩啊嘛，我去越南去中國我可以識我個語言通啊嘛，係咪？咁佢話都冇辦法啦呢陣，咁我呢陣我隔離客人咧，佢有嗰啲芥搭嗰啲油啊，係啲樹油嚟嘅。咁我問佢幫我帶過嚟一盒，咁我就每日我搽佢啊，按摩捽佢熱啊，係咪啦？捽晒成隻腳咁樣咯，俾佢熱涼啊，有熱涼啊嘛。咁然後咧就再着一對嗰啲啲叫咩襪啊？紅黑色俾啲血行嗰啲襪啊，壓力襪。咁然後咧再貼嗰啲熱涼嗰啲嘢咯，又再整多一對襪啦。咁醫生成日以為我唔識呢啲，我買齊晒㗎啦，都唔掂啊呢陣。咁佢話冇辦法啦，如果係咁樣，如果我冇糖尿病咧，或者可以即係通過嗰啲血管啊，我唔知係可唔可以啦，我唔知。但係我29號我要報告社佢，講佢講就係話可唔可以做呢個手術咁樣。我知道我朋友個先生又係糖尿，又係有問題隻腳趾，咁佢又有通，但係每次通咧飆血啊，好犀利嘅，唔知點樣整啦，我唔知佢係美國咁。咁我試問下佢可唔可以幫我整咁，希望神保守我。到嗰陣時睇下得唔得做呢個手術咧？但目前為止個身體仲好 OK 啦，冇咩大問題，係只有隻腳啫。感謝神，係唔落。
我都講少少啦嚇，因為咁高興嘅事，唔可以俾過咗呢個機會。你知道我2個星期之前咧，我太太咧就正話上個星期即係星期2嗰日就飛咗去加拿大啦。哦，咁咧我就留低喺度，因為我要工作啊嘛。我係有2個女，咁我2個女咧就幫我哋講話，佢哋唔會生細個，情願養兔仔都唔會生細個。咁我哋喺呢一方面就好似冇乜希望，好酸啦。但係今年個4月份你翻嚟嘅，突然間幫我哋講係有咗，咁我幫佢講係真係假咧？應該係真啦，都唔會話即係幫我哋講開玩笑啦。咁都係真嘅，因為我哋喺我哋嗰個所謂冇乜希望嘅時候咧，我哋個主就俾咗我哋一個新嘅希望，就俾咗個孫。感謝主啦嚇！呢個主都賜俾我太太有力量啦，有體力去完成呢個培業嗰個工作啦，啊！好，係咁多啦。感謝主。個孫啫，各位弟兄姊妹好，我要講國語吧，你聽不懂廣東話是嗎？聽得懂。聽得懂啊？那廣東話因為有老人家他聽不懂國語，好嗎 ？OK。好的。大家都好似唔好意思，今日係最好嘅時候嚟感恩。就算攞個咪過嚟話感謝主，我今日可以坐喺呢度，就咁一句啫。點解唔肯開口呢？神等住喎，唔係冇嘢講嘅，有㗎。平時點解識得講嘢啊？所以鼓勵弟兄姊妹，2個月或者2個月、3個月後、2個月後都有一次嘅第5個禮拜，要諗好啊！主啊，你俾我力量，我翻嚟為你講2句，神都高興㗎。好似頭先蘭香講。碧潔講咁樣，碧潔冇成日攬住我身體上點，你就交託俾神，神俾你每一日都能夠度過。咁個眼望遠啲，有其他人嘅需要，我哋為其他人祈禱，係咪？係咁樣，我哋唔會成日關注我哋自己身體上嘅嘢咯。好似蘭香，我哋都知道佢嘅問題邊度，但係我哋係冇辦法。神係有辦法，你頭先所分享嘅就係神俾你嘅辦法咯。或者醫生佢都冇講到咁清楚，但係神咧就借着你嘅朋友，你認識嘅人，俾你啲信息都好，乜都好，你可以去試下。你願意試都有幫助㗎，係咪？咁因為基醫你自己講你有糖尿，咁你當然就醫生要小心啲咯。咁希望話呢個手術醫生都有辦法幫你做，咁咪就最好㗎啦。我哋都擺喺祈禱入邊咯。好似我唔係我喺度講到幾響幾有聲音。我身體非常健康咩？大家都知道，我個膝頭哥成日痛㗎，痛到好辛苦。有時候喺屋企，我老公話：喂，你個腳行得歪歪地喎，行正啲。我話你見我歪歪地咧，就係入邊好痛㗎，咁拖下。咁有時候好辛苦，自己都好點講啊？好冇嗰種精神啊，瞓喺床上，有時候甚至自己喊添。神啊，哎呀，點解我咁辛苦啊？你快啲接走我咯！我好辛苦啊，我痛啊，我好煩人啊，都會去到咁嘅地步啊！你咪以為我講大話嚇？咁最近我就去做水療，翻嚟到大家就問我好啲嘛？你以為神仙咩？去咗一次水療？人哋去咗10幾、20幾年、30幾年，
啲老人家，佢話3年之後先見到有效㗎。嗰度嗰個負責人啊，嗰個 establishment 佢都咁講，佢話歡迎大家頭一次嚟，3年之後咧先有見到效，個個都係咁講。咁我就覺得翻嚟嘅膝頭哥好似冇平時咁坐喺度都叫下，坐喺度都飲下、夾下咁個痛法，都係痛，但係好似好少少，唔知係咪做咗水療，敷咗嗰啲泥咧，嗰啲熱泥咧，都唔知道係咪咁樣。但係我話感謝神啦，但係咧呢度仲未好，我嘅手呢度又痛啦，痛嚟到呢度。呢度叫做咩嘢？土枝啊，二頭肌啊，叫法文叫做 biceps， 同埋呢個肩呢度都痛。咁而家我拎嘢咧就冇用陰力，咁樣咧，今日唔痛喎。有時候真係奇妙，我翻嚟教會唔痛㗎，我個膝頭哥都比較好啲啊，係真㗎，好多次啦，真係感恩。咁我去見咧，佢叫我個手成日要咁樣揈，但係我係好柔軟啊！你睇我點轉都得㗎，我係轉得㗎。咁我去見我個家庭醫生，佢話不是把絲膠嘅啥，佢見我都轉得，我整嘢都整得，你睇我都整得。但係我一拎嘢咧，佢又痛。我話見得甜咧。咁咧就。其實我照咗兩個二頭肌嗰度有問題啊，好大嘅問題。如果我做見咧仲唔好嘅時候咧，我要去打針。打針又唔係話打咗就冇嘢咯喎，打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又會再痛㗎。所以我就求神憐憫咯，醫治我咯，我唔去打針。我再試下睇自己小心。冇去拎嗰啲重嘢，好似阿維文煲嗰煲嘢，我夠膽去拎我就死俾你睇咯，唔得嘅，痛得不得了又唔得㗎。咁一痛起嚟咧就好難啦，因為佢已經傷你再傷佢咧就唔舒服㗎啦。咁我都有坐骨神經，我先明白位杜大兄佢個坐骨神經係咪而家好啲啊？但係好似好啲又會再翻嚟係咪？所以咧係唔會斷嘅，我哋咁嘅年紀啦，我哋只有每一日靠着主話，俾我平安，俾我喜樂，能夠去行嘅就去行，去做嘅就去做，唔好坐喺度諗我最慘，我最辛苦嘅時候咧，你就越嚟越慘，越嚟就越辛苦，所以要諗開啲，冇成日諗自己嘅嘢咯。好似有時候屋企人都會講話，見你個樣都冇病，但係你唔俾我喐，我更加有病。你係喐得嘅時候需要去喐㗎，所以我哋都要自己鼓勵自己。咁我讀聖經嘅時候咧，神就俾我幾句嘅神嘅話語，就係箴言書3章5至6節。呢度講話，你要專心仰賴耶和華，不可依靠自己的聰明。第6節，喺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認定他，他必指引你的路。箴言書3章5到6節，你要專心仰賴耶和華，不可依靠自己的聰明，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認定他，他必指引你的路。仲有另外喺詩篇71篇17、18，我係我自己嘅心聲同神講㗎。我話神啊，自我認識你嘅時候，你就教導我，直到如今，我願意傳揚你奇妙嘅作為。我話神啊，我到年老發白嘅時候，求你不要離棄我，等你將你的能力指示下一代，將你的大能指示後世的人。詩篇71篇17、18，這是我自己對神說的。神啊，自我年幼的時候，神就教導我，直到如今，我傳揚你奇妙的作為。
求神俾我力量。咁第18節，神啊，我到年老發白的時候，求你不要離棄我，等我將你的能力指示下代，將你的大能指示後世的人。就係咁樣，我真係好想，我仲有力量可以睇孫幫助我喺呢度個兩個女嘅時候呢，我希望係有意無意，至少喺食飯嘅時間教導我嘅孫，我哋要祈禱，先感謝神，感謝神俾你有阿媽，為你做呢啲嘢，唔係我嘅功勞，係因為神俾我有力量，仲有健康可以做俾你哋食。咁咧感謝神俾你哋有胃口去食，咁係咁樣咯。咁晚黑淨係日頭係佢爸爸媽媽對佢嘅教導啦，點樣用神嘅話語嚟到教導佢，希望我哋所做嘅，我哋下一代睇到知道點做。咁我哋嘅下一代再下一代就係頭先嗰兩節經文所講嘅一樣。有時候我哋兩夫婦去街市買餸，有時候2個禮拜先去一次，有時候10日去一次，不一定。去到呢2個人食嘅嚇，就係3、4個籃，攞到佢重到半死，因為我唔舒服，佢唔俾我攞，佢自己攞晒。咁攞咗上到樓上擺喺個地上嘅時候，企喺度覺得好笑。2個人食咁多嘢，2個人吃那麼多東西，真係唔好意思啊！因為買咗咁多，但係過後呢，我哋又話感謝神，因為我哋買翻嚟，我哋係有咁嘅胃口同埋咁嘅慾望，想食乜嘢先有買翻嚟啊嘛！你如果諗到都想咬啦，都冇胃口食，咁你點去買？所以都係感謝神，因為意思就係你仲健康。如果你諗到嘢就唔知食乜嘢啊，我冇胃口啊，嗰啲就你已經冇健康㗎啦。咁就算人哋買10籃俾你擺喺地上，你都冇胃口，你都唔要，係咪？所以我哋要感謝主，感謝主，真係感謝主。我觉得最近我要学的功课就是要学会感恩。其实感恩很重要，就是你在苦难当中，你还是可以找到很多感恩的地方。然后学会祷告，祷告不是只有早上晚上固定的时间祷告，就是你在看到小小的东西的上面，你也可以祷告。比如说今天老板做了一顿很丰盛的那个饭菜，我也得感恩。比如说今天看到太阳很好，我也得感恩。就是要，这其实也是你跟上帝的那个联系，学会感恩。谢谢。我很感谢主，很感恩，我被这个教会的弟兄姐妹的爱心很感动。所以很感恩。你看我们的姐妹树里面，不论风多大，很冷，雨多大，都带些病人啊、有事啊什么，都在外面奔奔跑跑。所以我被这个姐妹很感动，所以感谢主数不尽的恩典，说不完的感恩，所以要感谢主，保守我们的弟兄姐妹，必定要坚固保守平安，就这样感謝主。說7、8月屋企嘅大裝修，雖然呢段時間係好辛苦、好攰，神都保守我喺呢段時間7月到而家11月尾個扁頭痛都冇發作過。
感謝神嘅醫治，令我真係每日都係有精神氣息。所以神賜俾我嘅恩典祝福係數之不盡，係豐豐富富。我要唱哈利路亞，感謝全神全能獨一嘅真神，將榮耀頌讚歸於天父，感恩再感恩。我打個招會啊，感謝聽餅，到攞來拜齋人家我做打了，người ăn mê xe được huế, ở từng cái câu lái, khui măng này cái cậu chứ này áo măng khui được bỏ, tặng chứ này áo măng khui đang bỏ cái xe tàu chắc, được tặng đâu coi khi cái lão thành của sang khẩu khi cái cậu qua chứ này chỉ cay, lông hiền này băng mà lông xì cái băng hiền liễu liễu, xây qua cái xe nó tăng trả, lão thành nặng hiền mà mẹ khát vậy mà tăng trả,一两天吧。em cả là啊，他说上个礼拜呢，听得懂吗？啊，上个礼拜听见吗？听见了。上个礼拜就是在这里庆祝我们的老大哥90岁的生日，完的时候大概晚上8点多回到家里，喂，发觉为什么那个门是开的？后门啊，后门是开的，在让廊那边的门。然后走上楼上，看到楼上的东西满地都错。你放地了，你在旁边最好了。cái ông chị cai, qua thôi xéo lại xéo khờ, qua phải phâu tay mê trong một tiếng, qua kém mê cái đài nóng to là phâu, em hiền lại hiền khờ qua chủ cháu thôi vào lặng nó chi mê tỏ vào trong một tiếng, cứ khờ rồi nóng bọc khi khịt rồi, rồi chung lặng tích kia, có gì cái sim bọc kia. Mình trong sáng lai thì chúng ta mấy cái cò mang tá, em mang tá xong không mẹ chúng lai. 我上到楼上的时候呢，就看到无论是抽屉或者抽屉啊什么都倒在放在地上，很多东西都被翻个遍了。所以我看到这样，我立刻就跑去楼上叫我的孩子中生来。cái áo má tá tên thì hỏi ý ta, họ siêu không thảo dịch được siêu cái băng nữa siêu có cái kia băng siêu khi siêu họ mẹ ý nó phải thảo ấy cái sim căng không cái áo thì áo xanh có ta cái sim đó xí ta sinh hổ và平安thì ở chị trai thì sinh của muội năng bỏ tiền tua thở gai áo và chủ cái sim 平安bỏ hết thì mấy ý bồi bò đây thầu ấy tụi đó xí là áo xía cắm xía ngọt áo hổ đang thành ăn ngõ chọc ẩm. 我孩子来之后就报警了，警察来后就是顺利的检查登记，然后警察过后我就心里也是很乱了。后来我就慢慢的静下来，我就祷告神，然后呢。我在睡觉的时候也想起这件事，但是经过我祈祷的时候，我的心就渐渐的就平安下来，就认为就是说，虽然失去很多东西，但是呢，我们原来是平安，感谢神。最近我聽到香港嘅會債嘅先有間口，會跌出債尾即係是小難，冇變週時先去在，正嘅先學間口，會跌能。thế báo cáo trái ta đang ta chỉ trái sinh của mỗi hồi chắc thao cuối chỗ gì thao buổi liều hồi trẻ lái lống liều mấy cái mua hàng xe miền nó bo chỉ sinh ở liền miền đang chơi chuối ăn xì cái trái đang kinh kia kính trẻ đã ai sinh cảm sẽ sinh anh biết 我也想到在最近香港那个火灾的事件啊，就是烧了很多楼啊，就是也是死伤了很多人。现在我就再想起来，我这里这点小小的损失算得了什么？是求神，就是说我们也不明白神的旨意怎么样，但是我们知道我们的天父都是在上面，就是看着我们，保守我们的一切，感谢神。听
我也讲两句话。我呢就是几年前我就有这个坐骨神经的问题我也知道很多教会弟兄姐妹都为我祷告。到今天呢，我的问题好像是都算是很正常，没有复发。我就是说也感谢大家为我祷告，我自己也常常祷告。我还有一个经验要跟大家分享，就算我们年纪大了我们如果身体可以的时候呢，尽量那个心态呢，不要把我们说我是一个老头子、老太婆了，就是无论行路做事情就本来没有那么严重，就做得好像一个老态龙钟的样子呢，我觉得是不好。尽量就把这个心态，把我们做事、行路、做事都变成说我还不老，很正常。这样呢，我们就是心态好了，我们的体态应该是会跟着变得改善谢谢大家。而家就嚟結束，我哋盼望弟兄姊妹，如果未講見證嘅，留待下一次盡量弟兄姊妹能夠可以分享嘅，就係同弟兄姊妹一齊分享。因為本嚟咧我好多都要再講嘅，但係咧冇時間，好似上一次一樣，我就講話咧下一次我再講，但係每一次咧都有新講俾我去感恩，因為每一次咧
係神喺我個身上咧係好多嘅恩典啊！我要講出嚟，係俾弟兄姊妹能夠係去彼此鼓勵，彼此能夠係去見證主喺我哋身上嘅作為。好，我哋一齊咧就因為牧師唔喺度，我哋一齊念主禱文，我哋結束今日嘅聚會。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請坐，我哋默禱之後散會。